其實唔係我會行奇蹟，係原來我發現天主喺我身上邊行好多奇蹟。係到60幾歲嘅時候，啲毛病就出現啦。咁嗰個時候先知道我係心臟病，叫做室早搏，即係個心臟咧就提早就泵啊，所以就冇血液冇氧氣同埋冇養分咧上去個腦嗰度。咁即係有好多假嘅脈搏。咁所以咧，嗰個人已經係廢人啦，一日都係瞌眼瞓，成日都暈，咩都做唔到噶啦。咁嗰個時候係65歲嘅時候。仲有咧就係我嘅脊骨咧，原來第4、第5節係連埋嘅，一出世。咁就到咗60幾歲嘅時候就出現問題，我個頭咧唔可以臥雞，咁要耷低頭。咁右手就麻痹喎，咁我又真係好凄涼啦，又唔可以打字，咁一世都係要咁耷低頭，唔臥得高頭，同埋瞓覺咧，唔知點樣先至可以瞓得着，乜嘢姿勢先可以瞓得着，根本個人有事啊！香港嘅醫生咧，佢就話要開刀。然後先至可以，咁我就決定，我寧願我好驚開咗刀之後咧，得返個頭會喐，有咩用？所以我就唔開刀。咁點知嚟到澳門嘅時候，個醫生係咧就見咗幾次，呢個醫生就好咗啊！根本好似前面嗰心臟嘅時候，個心臟醫生話我冇辦法醫你啊！我唔收診金啊，咁話嗰個專家心臟專家咁樣講。但係後來我而家係咪好曬咯？咁脊骨嗰件事又好曬，我而家個頭可以180度轉變啦。咁樣咧瞓得好好啊，咁多器官衰竭啊，即係唔止一樣啦。咁係因為我種花嘅時候咧，呢啲係後來先知道嘅，就係透過嗰啲土壤裏邊嘅樣蟎蟲。就染到斑疹傷寒，咁所以咧就我抽血驗即刻就昏迷咗。第2日醫生就話多器官衰竭就不一定叫咗屋企人嚟睇我啦。咁結果就昏迷咗。仲有咧，後來我呢個後遺症之一咧，就係我嘅啲腳趾全部都 gangrene，全部都壞死。咁醫生話如果照顧得好咧，就會一隻隻脫落；如果唔係咧，就會連生命都冇嘅。因為咧嗰時候我係得到一種金黃葡萄球菌，係一種惡菌嚟嘅。咁咧我就結果我就住咗喺利孝和咗1年。咁嗰時候咧就有又係奇蹟啦，咁樣就好多事情發生，好似咩過山車咯，過山車係啦。醫生話要截肢啊，即係右腳齊膝頭嗰度要截斷。嗰個時候即係我一生係一個最重要嘅呢個 peak experience， 我係真係遇到天主，好似黃宗徒所講嘅，我見到我見到天主，望到佢，摸到佢，咁清楚，同埋影響咁大嘅。咁因為醫生話一定要切腳，切咗腳啦，如果唔係咧，就生命都不保啊。咁個惡菌已經入咗骨嗰度啦。咁我就唯有一個人喺安老院嗰度就喊到半夜，即係喊到眼淚都乾晒嘅時候咧，就諗起所發生嘅一切事情，所有嗰啲奇蹟啊，所有嗰啲原來天主係分分鐘都喺度照顧住我，其實乜嘢都知道。咁今次咧，如果要切嗰隻腳咧，咁都一定有理由嘅。我於是同天主講，我甘心情願。當我話甘心情願嘅時候咧，我就好奇怪喎！我開心到咧，啲眼淚又重新流，但係嗰種係好開心嘅眼淚。我話天主，我答應啦，我聽日我就去切咗隻腳啦。咁我再唔擔心乜嘢啦。咁我一路咁樣嘅流眼淚，一路到天光好急。咁點知從嗰朝早開始咧，就
嗰啲傷口就好，因為個腳有4個傷口噶嘛，1年內都唔好啊嘛。咁從嗰日開始就慢慢好咯喎，結果就出院翻屋企咯喎，之後翻修院啦。咁所以呢個係好大嘅奇蹟。我覺得天主係俾我第2個生命啊！咁所以呢個生命唔屬於我噶啦，我應該係為其他人而生活，係天主俾機會我，因為我冇準備啊嘛，就面對死亡咁樣咯。哦，原來係咁。我諗我講個故仔啦。阿 Viv Canando。咁佢咧就係一個好偉大嘅人物嚟噶。咁去到美國，佢見到有班中學生咧喺橋上邊鬥眼界啊，就要食因為水上面好多雞蛋殼，咁佢哋比較邊個打得中，點知冇一個打得中。咁樣咧，咁Viv Canando咧就話：我俾我試下啦，咁啊攞支槍過嚟咧，打1個嘭，打2個嘭，第3個，一路12個都冇一槍係空發嘅。咁啲人就佩服到不得了咯，嗰啲學生仔。咁佢哋話：啲雞蛋殼喺度浮下浮下，你點做得到咧？咁其實佢又冇練過呢樣嘢嘅。咁佢話：我講你聽，我嘅秘訣係乜嘢？就係你無論做任何一件事情咧，就要專心睇住個目標，完全唔可以東張西望啊！呢個係我嘅俾你哋嘅感覺，亦都係我自己一生要努力嘅，時時刻刻都做好最少嘅事情，因為我唔知天主對我有咩計劃啦。我嘅目標就係只能夠做好目前呢一刻要做嘅嘢咯。我咧就每日都會諗下今日有乜嘢值得感恩，又諗下有咩事情能夠做得更好。咁同埋每日都睇聖經。好多謝 Sister， 多謝晒你。我希望咧嚟緊將來會再有機會，我哋又再傾下了解多啲你即係你行過嘅路，可以再分享多啲俾我哋。好啊，隨時可以分享啊。多謝晒。即係我覺得都好犀利啊 Sister， 即係哇！原來你中間咧呢一生即係經歷咗咁多唔同種類嘅病啦，咁多即係呢啲咁嘅健康上嘅威脅啦，但係你最終原來都哇好犀利！即係而家見到你坐喺度咧，完全係一個冇事人咁樣。咁係啊，嗰時候咧，我可以每星期2去行10公里啊！你點知天主點樣醫好我？係啊，好犀利，好犀利。